發泡膠啊，發泡膠睇得水入邊白色嘅發泡膠啊，可能係咪飄過嚟嘅咧喺第度？會唔會喺第度飄過嚟啊？跟啲水流飄過嚟。啊！呢嚿石我哋成日儲咗幾得意呢度嘅呢嚿嘢，有一嚿仔喺度。哇！呢個窿喂喂，窿啊！呢個窿，呢個叫咩窿啊？沙頭口喂喂！哎呀！一剎那就冇咗啦，快！後邊走嘅時候會影。我影到啊！係啊，佢靠近入唔到去㗎，靠近入唔到去咋，入唔到㗎。係啊，哇！啲岩石真係〜呢個係大自然，唔係咯，鬼陣咯嗬，億幾年噶咯，呢啲大佬啲石頭億幾年嘅話明，佢係火山岩嗰啲咯，係咯，水底飄上嚟嘅。哦，佢一路咁翻動嗬，啲地殼翻動，冇錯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啲大自然嘅奇景，大自然嘅。香港好多我人哋香港都好靚啦。都根本就係好多嚟到好靚。呢個叫咩洞啊？咩洞啊？呢個機械洞啊！呢個啊？機械洞啊！機械洞啊？哦，機械石。娃娃叫機械石喎。係啊，阿船家講啊，幾靚啊！機械石。係啊，機械石啊。影一張相發咗咪得啦。係咯，又當見識下咯。